好，今日我哋做呢個雲勝炒鮮魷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開始。嗱，首先咧，我哋啲鮮魷咧就係輕飛一飛水先。好輕飛一飛就得㗎啦，因為我哋咧仲要拉油嘅。好啦，跟住我哋燒啲油，拉咗啲勝瓜先。輕拉一拉就得㗎啦。跟住我哋拉埋啲鮮魷。好啦，跟住煸一煸啲洋葱，俾少少鹽落去，俾少少水。好啦，跟住我哋而家咧可以餵一餵啲勝瓜，俾啲底味落去。俾埋啲雲耳落去，好啦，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可以教個馬兜芡，少少鹽，少少糖，少少味粉，少少雞粉，俾少少生粉水落去。啲勝瓜倒起佢，我喺中間掘個窿等佢多水，咁炒出嚟咧先唔會濕滴滴嘅。好啦，跟住我哋俾啲油落去，爆一爆個料頭。跟住浸乾啲水先好落啲勝瓜，跟住落埋啲鮮魷落去，好啦，跟住我哋俾半圈麻油，攤開佢，攞鑊氣。好啦。好啦，咁雲勝炒鮮魷就做好啦。咁我哋咧飛鮮魷嘅時候咧，飛水一定唔可以飛得太耐啦，因為會韌嘅啲鮮魷。咁同埋咧，我哋餵完啲勝瓜之後咧，一定要燉乾水先好落鑊炒啦，咁先可以保持個碟底咧係乾爽嘅。好，多謝大家。